呢一間咁 stylish 嘅無人酒店係2026年3月先至新開㗎，但係我哋住完一晚之後呢，發覺有一部分人未必適合㗎。睇開我哋嘅就知道乜嘢意思啦。呢個係代表呢間酒店係一間杯面 grade 嘅酒店。嗱，即係咩意思呢？唔睇開㗎，話俾大家聽。杯面 grade 即係我哋想逗留喺呢一個空間耐啲，夜晚慢慢享受佢呢度嘅時光，所以特登係買啲杯麵啊、叮嘢嚟食，而唔係出去食飯嘥晒啲時間㗎。好，我哋由最唔起眼嘅位講起，呢個廚房其實喺第啲酒店嚟講已經算係好大㗎啦，但係咧對於呢間屋嚟講咧，其實就係算係唔起眼嘅。佢已經有晒雪櫃啦、微波爐啦，然之後有調味料啦，所有嘢都係齊備㗎。跟住喺呢個玄關入面就係一個好靚嘅大廳，個大廳有張非常之靚嘅。呢個係原木台啦，咁啊切到好好 chic 好 designer 啦。但係呢一個大廳咧係有張床，即係咧可以喺度瞓覺。我哋一陣間再數下有幾度空間可以俾幾多人住啊！嗱，住喺呢一個空間嘅其實都幾正，樓底好高，上邊有一個風扇。然後有個超級大嘅電視，因為呢個係個客廳嚟㗎嘛，所以咧呢個電視係最大，好正嘅。然後我哋發現咧，佢有提供一個小型嘅 projector， 但係我哋仲未研究到究竟喺邊度可以用到咯。好，大家跟我上2樓啊！其實呢條樓梯真係好靚。我哋睇過冇咁靚嘅房先，係啦，呢個叫做冇咁靚㗎啦。但係咧，佢冇咁靚之餘咧，其實佢都有個景俾大家睇下嘅，係隔離屋嘅庭園 feel。住咗100幾間酒店咧，我第一次見到個電視擺喺個咁奇特嘅位，大家睇下幾矮。我真係未見過咧，酒店房咧特登裝到咁矮，係等你可以攤喺度嗰陣時咧。你呢度都係睇電視，好貼心喎。好，我帶大家睇靚啲嗰個房。嗱，呢個靚啲嘅房咧，就係大家會喺佢哋嗰個官網見到係好 wow 嗰個景，就係咧你會見到離遠見到個好靚嘅海景。係望上嚟嗰時候咧，我同我都研究咗耐，究竟有冇玻璃會跌落嚟嘅咧？因為乾淨到呢塊玻璃，我哋唔知道塊玻璃咯。但係我哋發現一個小問題，就係對面嗰個簾拉咗之後咧，都係唔遮光。係啦，大家有冇留意咧？1樓係冇廁所㗎，廁所喺2樓。係啦，但係其實咧揾勻成間屋咧，廁所得1個，咁呢一度咧有少少扣分嘅。但係繼續上嚟3樓啦。嚟到3樓呢個戲肉部分，首先會見到洗衣機啦，同埋乾衣機。乾衣機係林內嘅，用煤氣嘅，所以係會乾嘅。然後即刻嚟到呢一個空間，呢個3樓係呢一間酒店嘅戲肉嚟㗎。佢哋係主力推呢一個桑拿房，然之後為咗有呢個桑拿，佢側邊做晒啲配套咧，去迎合佢。哇！桑拿房個景咁靚嘅，所以咧好中意桑拿嘅人咧，真係好推薦。大佬太切喎，太切到咁靚。嗱，有第2個指標啊！大家咧當你見到有 Umagine 嘅話咧，呢間係走緊高級路線。好啦，桑拿房出邊咧，呢個 feel 真係冇得頂。然之後呢一個係俾大家喺度攤，啊！呢個幾好瞓喎，浸下嗰個水風裏，喺度 hea 下吹下風嘅話咧，確實係幾爽嘅喎。但係呢啲嘢對我哋嚟講冇吸引力嘅，仍然最大吸引力喺邊度啊？揾到未啊，媽媽你？我梗係知道呢一度對我哋嚟講個賣點係乜嘢啦。大家稍而欲步。
單單就係呢個咧，好似我哋喺二世古浸過一個露天風呂咁樣。當時望住嘅係羊蹄山，我而家望住嘅係沖繩向北嘅海，呢個感覺真係好特別啊！嗱，呢度咧係可以大家自己喺度放熱水咧，佢一級一級落去，去到前邊係可以企喺度，即係好似賴長島嗰啲溫泉咁啊！呢個係我哋屋企嘅戲肉。不過呢度出邊冇安全網，滿水嘅時候浮力好大，大家要小心，唔好跌咗出去。係咪好靚咧？呢間無人酒店咧真係好型噶，但係我哋住完一晚之後咧，發覺有一部分人未必適合㗎。Marifest Motobu 離開美麗海水族館咧，開車只係7分鐘啫，去張機係24分鐘，離我哋清潛坦白講比較遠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持證嘅話咧，去我哋水納賴底嗰個碼頭，只需要大概15分鐘，係非常之近，可以嚟 join 我哋嘅潛水㗎。酒店附近咧真係乜嘢都冇㗎，意思係冇餐廳㗎。所以我哋建議大家咧去超市買啲嘢翻嚟煮，咁你就可以享受多啲喺呢一棟屋嘅時間啦。冷氣好夠嘅，床 OK 咧，只係少少啲彈弓聲啫。Internet 都夠快，我哋每個禮拜咧都會住1-2間酒店俾大家睇㗎。一路以嚟我哋都係連接普通嘅公共 WiFi， 但係近排真係聽得太多，同埋有啲報告話全球都有黑客，就算係用緊 iPhone 佢都 block 唔到，所以咧我哋開始用 VPN 啊。咁啱啱我哋想用嗰陣時咧 NordVPN 聯絡我哋，其實我哋已經試咗2個月，係 make sure 啲 service 真係好好。我哋先介紹俾大家，佢個速度係好快嘅，而且安全。如果大家唔介意嘅，可以撳下面呢個連結去加入 NordVPN。你用呢個連結咧，永遠係着數過直接喺佢哋官網度 book 㗎。你會有多1個月免費㗎，係永遠都會多。另外，你咁樣咧，亦都可以贊助我哋 Mia 將來讀書㗎。多謝大家。好啦，講翻間酒店先。呢間酒店咧，佢嘅設計同埋用料係真係好講究㗎。我每一次望到呢度，我真係覺得好佩服，係真係好靚。By the way，我哋發現咗佢個小型 projector 係我嚟做乜㗎啦？就係咧夜晚喺呢度浸呢個半露天嘅浴池嗰陣咧，可以放出嚟俾自己睇電視。其實呢個又真係好貼心嘅，咁你可以浸幾個鐘都得。仲有下邊呢一樣嘢就好 amazing，就係佢全間屋都係軟水嚟嘅。總之你一開水喉咧，啲水就係軟嘅。所以調翻轉，你覺得咧，可能洗手公司好似洗極都唔乾淨，其實係因為佢啲水係好軟嘅。所以大家去浸佢呢個半露天嘅浴池嗰陣時咧，係覺得啲水係滑過平時㗎。其實呢間酒店咧真係開咗冇耐，但係咧佢做到好多嘢，都已經做到8-9成，好貼心咁為客人去諗你需要啲乜嘢。咁當然實有一啲改善空間嘅，例如啦，呢個沖身呢度咧係冇遮冇掩，即係咧你桑拿嗰陣時要着住衫，出到嚟你沖身咧都係要着住衫。如果唔係，你會俾啲朋友睇晒㗎。另外咧，呢個3樓其實上到嚟咧都係冇門㗎。唔覺意上咗嚟想洗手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見到你嘅朋友裸體。如果佢整咗簾咧，就會好啲啦。仲有例如啦，樓梯咧有啲位就鋒利嘅，好似爹爹咁樣嘅大頭蝦咧喺度選咗幾個位㗎啦。同埋樓梯啦，有時 landing 啲顏色有啲錯配感覺咧，有機會叉錯腳，所以大家咧就要特別小心咯。其實暫時見最大嘅問題就係浸浴嗰個位。佢嗰2級係非常之高嘅，係好容易叉錯腳。爹爹咧就喺嗰度咧撲咗2次，係啦，唔孏嘅，有2次撲咁，然後就燉親囉柚，好彩都有少少肉嘅。好彩爹爹唔係撞到頭咋，如果唔係咧，大家咧都見唔到呢條影片㗎啦。整體個感覺咧，因為佢度度都係石屎，我覺得如果我唔小心撲低咧，我會撞到好痛或者冚到瘀晒，所以咧去到邊咧都要好小心翼翼咁樣行去 make sure 自己唔好行錯。所以坦白講係有啲難以 relax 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個就係因人而異嘅。仲有一個小插曲，就係嚟到之前咧，其實我哋收咗2個 email，2個 email 上面咧嗰個入門口個密碼都係唔同噶，試咗2組咧都唔啱，最後咧係要打電話去問職員，佢遙控幫我哋開。咁我哋就唔知啲職員其實識唔識英文，我哋希望大家唔會遇到呢個問題啦。不過 before all this，
最大嘅問題係個價錢都真係幾貴㗎。我哋咧就係非常之 early bird 咁去 book，係佢開幕之前好耐已經 book 咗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比較優惠嘅4-5萬嘅價錢可以住到咁解嘅啫。我又要再重申啦，係清前 Best Life Okinawa 去贊助呢一條片嘅，所以大家嚟到沖繩咧，記得幫襯我哋玩我哋嘅體驗潛水啦、浮潛同埋持證潛水，咁大家可以多啲呢啲酒店開想睇啊嘛。好啦，綜合晒上面所有嘢啦，我哋覺得呢間酒店可以媲美二世古米芝蓮一條鎖匙嘅 MUA 酒店嘅設施。如果要型要打卡，呢間酒店係非常之適合，而喺沖繩係非常之少有㗎。咁個價錢值唔值呢？你哋自己決定啦。